咁先係真正一個 experience。所以好多謝咁多位今日嚟同大家傾下我睇下我係電影嘅編劇導演咁如果大家有咩想分享啊、想講啊、咩問題隨便問啦，同埋乜好與壞乜都得嘅，因為拍戲係最緊要想大家拉近大家個距離，可以大家一齊溝通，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嘅。你試下攞飛啊！如果你攞飛，sorry， 你攞飛。有冇人有啲咩問題啊？係咪真人真事嚟㗎？故事咧，每一個主角條線咧，都係真人真事嚟嘅。係我細個90年代，我見到我啲屋企人移民過嚟咧，喺呢個 Finch Million 呢個地區區域咧成長咧，我就同好多朋友聽過佢哋啲故事。到我第日做酒樓嗰時咧，落咗場咧，聽過每一位朋友聽嗰啲故事，永遠喺我心入邊。之後慢慢我行呢個電影路咧，我就攞個基金再同唔同個香港嘅華人傾咧，就聽上去佢哋每一位個故事，就寫咗呢個電影啦。咁每一個都係90年代移民到今日咧，仲係面對一個問題。譚哥個故事就係想講一個曾經好成功、好有光輝，但係擺唔到人生嘅過去咧，面對唔到現實。相反對李依雄咧，佢就係一個好面對現實嘅人，連自己尊嚴都可以擺低，好為咗個女，仲好辛苦咁樣想考經紀牌，但係最後咧，佢俾翻華人圈子嘅人自己睇低嘅，所以就有嗰個轉個圈嚟睇下嗰個 moment。之後到寫咗兩個生活指數比較低，就想寫一個生活指數比較高啲，就係有一個朋友好似同我講：阿添要供樓，要供車，要每日咁樣翻工。啲朋友每個結咗婚搬得越嚟越遠，其實人生有時真係好苦嘅。我想揾人幫我兼顧半張床位啫，係咪咁都咁難啊？我好記得同呢個朋友做過訪問，呢一個喺我心入邊嘅，所以就開始寫咗蝦頭嗰個故事。咁最後就係想寫秋生嗰個，就係因為佢係生活指數最高嘅，已經住緊加拿大我哋啲大屋，已經係識講英文，仲要着啲衫咧都好似佢個老闆咁樣嘅，想打高爾夫球睇冰球但係其實好多都會面對到，雖然你生活指數係高嘅，但係你永遠打破唔到呢個 glass ceiling 嘅，呢個天花係永遠好難打得爛嘅。咁我覺得因為聽完呢啲故事，每一位朋友都係慢慢用好多時間，終於肯講佢哋嘅心聲咧，我就想拍翻呢啲故事出嚟，等我哋香港人嗰邊都見到，其實有人係見到佢哋，有人係聽到佢哋嘅聲音嘅。係。四個故事都其實幾現實㗎，四個故事其實都好現實，同埋都唔係覺得好努力都做唔到自己想要嘅嘢，咁點解安呢個名咧？原本個名係有個括弧喺後邊，不過英文名咧，首先就係因為嗰個就係我哋一個10字後咧，咁好多香港個華人喺多倫多咧，一聽個 Finch Million 就知呢個故事係講90年呢班朋友㗎啦，因為嗰度係好多酒樓茶餐廳書局租 VCD 嘅地方嗰度打緊嘅。反而英文中文嗰個片名咧，原本係英文咧，我係想個 Today should be perfect，有個 question mark 有個問號嘅。咁希望大家睇完套戲咧，係問其實人生20年、30年已經過咗咁耐咧，呢啲人個人生係咪真係好咗咧？同埋問埋自己嘅。咁我都希望最後其實係俾翻少少hope 俾翻少少正能量大家嘅。你見到好似蝦頭可以同媽媽慢慢解開呢個結，雖然唔係一朝一夕嘅事，但係你都見到佢慢慢解開到。佢知道仲對住自己除晒佢啲 make up 喺塊鏡度望住自己笑。我覺得佢係行咗下一步嘅。你見到秋生，因為套戲你都見到係開頭比較灰㗎嘛。你見到秋生終於同個小朋友講咗嗰個心聲，其實我哋先到自己嗰度地方到佢臨尾同個小朋友 say goodbye 咧，係好光翻嘅嘛。佢終於揾到呢個 bond，終於揾到呢個感覺。李依雄雖然係面對好大嘅困難，嗰度俾人 me too 嗰個 moment， 但係佢翻到屋企都可以攬住個女，都有一片陽光係散緊佢嘅。到阿譚電影開始咧，係喺嗰個電塔嗰度啦。我哋完都喺同一個地方，因為都想表達呢啲4位朋友嘅故事未完，好似全部香港人喺嗰邊嘅故事都未完。但係我哋臨尾係想有個新 set，係想一個好美好嘅 ending， 俾翻少少正能量大家咯。所以最後俾大家諗，而家人生係咪真係咁高興啦？咁呢個留翻俾你哋。咁就今日有可能80個，因為可能有100人添啊，今日可能有100部唔同嘅電影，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好嘅。唔好意思，因為時間關係咧，已經要影幅相但係陣間出邊咧可以再影相同埋再問其他問題。唔好意思因為今日比較快閃。